其實呢個感覺先係覺得成件事係乾淨同埋企理咯。大家係咪好熟悉咧 Elizabeth？ 好英式啊，成件事係好大塊肉片，我想講。家居嘅 retail 或者屋邨嘅 retail space 咯，不過係工業風型格嘅，都幾有份量㗎，12 G 一個咁樣。食咗啲魚咁樣，濕咗少少，但 OK 嘅，都值得嚟間，好靚仔。大家好，歡迎收睇 MyCaleb 嘅 YouTube channel。我而家咧就喺曼谷北邊嘅地方啦，就係璽棚葵呢一度啦。咁咧而家其實啱啱由1號出口落嚟嘅啫，璽棚葵 BTS Station。咁下個 station 咧就係磨似大家好熟悉嘅澤造宅啦。但係璽棚葵咧本身係一個好多 local 嘅 residential area 啦，同埋好多老字號餐廳咁樣嘅。今日同大家嚟行一行呢個璽棚葵啦。咁咧你行下咧呢個區咧，你會見到譬如好似呢一個招牌好舊啦。咁其實咧就係一個戲院嚟嘅，以為佢已經冇做啦，點知佢仲係有 run 緊嘅一個戲院，大家可以去探索下。佢個招牌好古舊啊，你見到。行下呢一區咧，佢就好多嗰啲大家唔係好中意嗰啲街邊電線咧，係冇嘅，你睇下係冇乾淨。因為其實我諗泰國政府都做緊，即係當然速度冇大家相信期望咗咁快啦，但係都想將嗰啲電線咧、天線咧擺翻落地下。咁啊，其實呢個感覺先係覺得成件事係乾淨同埋企理咯。行大概10至12分鐘咧，就到呢間 Elizabeth Hotel。大家係咪好熟悉咧 Elizabeth？ 好英式啊，成件事。咁但係睇佢外圍嘅設計咧，大家會想像到就係佢呢個非常有歷史嘅 hotel， 冇錯係嘅。因為咧呢間嘅酒店咧就1987年就起好㗎啦。咁但係有少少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今日點解要嚟 review 下咧？佢哋嘅濕炒河係好好味，佢哋脆麵係好好食嘅，亦都受到好多 local 嘅歡迎。呢個濕炒河位我哋叫 Naan 啦喺泰文。咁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 Covid 嘅時候咧，阿爸阿媽就好擔心，因為冇生意嘛。咁個仔咧新一代嘅接班人啦，咁就諗咗一個叫做不如我哋就淨係賣泰國嘅本土即係美食，咁就因而係紅咗嘅。咁咧而家呢間酒店其實我見到佢會開始有少少嘅翻新啊，有時有啲新嘅設計啊，咁但係佢仍然保持翻嗰種好古早式嘅風味嘅。一齊入去睇下，你完全係想像唔到啲人係揸車過嚟專食嗱，呢個有海報。大家見到我後面就係餐廳嘅位置，好多人。所以點解今日咧呢一集咧要食咗先咧？因為我驚要等好耐。咁頭先有朋友仔已經急不得及待嘅同事啦，就幫我等座位。好彩而家咧入到去就可以有台可以坐低食嘢，好受歡迎。全部我諗90%都係泰國人。但係你見到嗰個酒店咧係比較，佢有嘗試 modernize 佢嘅，但係都 feel 到係有啲歷史咁樣。嚟到啦！啊，呢張台真係極好，5號台，大家記住，咁係卡位嚟嘅。佢呢個濕河或者係即係炒河粉上面再淋個芡啦，我哋叫做廣東話。咁第一頁已經係㗎啦。咁佢仲有其他嘅菜式嘅見到，但係咧我就係真係想試下佢呢一個嘅濕炒河。其實咧都唔係話好貴喎，一個即係普通 size 例牌咧都100幾 G 啦。咁如果要大嘅話就300幾 G 起嘅。跟住有拍泰啦，有炸魚啦。湯文公啦、蝦餅啦，要有嘅都其實都有晒喎。我好 appreciate 佢個 menu 咧係幾乾淨企理嘅，同埋釘仔都幾好。呢個 menu 應該係新做嘅，大家見下 Elizabeth 佢俾個皇冠佢。大家大 size 300幾 G 嘅 Ratna 就係咁大啦，即係有啲 surprise。我以為佢係一半，我覺得一半我呢個 size 已經對我嚟講係滿足，但係佢係咁樣喎，300幾 G 大 size。咁咧，我啱啱嗌咗個 Ratna咧，其實佢有唔同選擇嘅，有豬、牛、雞同埋海鮮嘅。咁咧，仲有個 option 咧，就係所有嘢撈埋一齊嘅。咁當然每樣嘢會少啲啦，但係佢就有個大雜燴咁樣。佢啲咩咧？呢個脆麵啦，跟住有豬肉啦、蘑菇啦、菜心啦，哇，好正喎！同埋佢啲肉片咧係好大塊，大家見到。係好大塊肉片，我想講，哇！但係佢芡汁都好濃。海鮮嘅話咧，有魷魚啦、蟹肉啦同埋蝦嘅。佢呢個即係呢個脆麵咧，有少少似我哋餐廳嗰啲肉絲炒麵咁樣。咁客氣啦，好菜口，哇，好香！
有啲似咧香港茶樓嘅味道，好食啲添喎呢個。佢炸得好好食喎，個芡汁亦都唔會死鹹咯，真係配得好好嘅。你蝦雞肉片好大塊，好厚實啊雞肉片。呢個炸嘅河粉咧，我好耐冇食過，但係咧佢炸得好香口，真係，大家可以試下呢個星力菜。當然，如果你話我唔想試，我唔識食炸，佢都有自己一個即係河粉，真係擺落去跟住再淋芡汁嘅。好味！大 size 嘅 Ratna 真係唔簡單，食到好飽。我覺得好犀利，佢哋即係一個嘅脆麵同埋呢個嘅濕炒河就可以咁多人去幫襯。而家咧已經係講緊2點幾㗎啦，就係接近3點嘅時間，都仍然咁多人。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好，咁啊食完嘢梗係行下先，消化下先，係嘛？如果有時大家咧喺呢個 area 咧夜晚嘅時候特別咧，佢對面呢度咧，其實佢係 Elizabeth Hotel 對面咧，有叫 Camping Ground 嘅一個，好似一個 community compound 咁樣樣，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攤檔賣嘢食嘅。不過啱啱食飽完之後咧，就未有呢個氣力可以再食嘅，所以大家可以 review 下去睇下。咁頭先行完啦，大家見到 Elizabeth Hotel 隔少少咧，有條水叫 Pratipat 海攝脊。主街行落嚟咧，我諗3至5分鐘啦，就到一個叫做33 Space。咁呢個咧其實有少少似 K Village 嘅，咁但係佢就型格啲咯。你見到佢個風格都係比較工業風，咁乜都有得賣咁樣樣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其實就有啲都唔似 K Village 嘅，似係屋村下面你好彩，你作為呢個屋村嘅屋主，下面有一個 retail 嘅一個地方咁樣樣咯。佢啲店咧都係呢2行咁樣樣，所以好 focus 嘅，你就唔使行個大圈先到咁樣樣咯。咁我見到啱啱咧有嗰啲做手工藝噶啦，有啲賣家品噶啦，咁有 cafe 啦，有 salon 啦。其實我覺得係似一個家居嘅 retail 或者屋村嘅 retail space 咯，不過係工業風型格嘅。今日就嚟錯日子，因為星期日佢都大部分閂晒，但係有啲 coffee shop 佢仲開緊嘅，見到，同埋啲手工藝、一啲 workshop 嘅店啦都開緊嘅。咁但係其他就大部分都閂門休息啊！好嘢！終於行翻嚟呢條大街，大家咧緊記呢個嘅璽文葵嘅地點啦，呢個十字路口咧係有條天橋咧可以過翻對面，咁樣就會比較安全同埋易啲嘅。頭先講過啦，璽文葵有好多嘅老字號店啦，咁咧。頭先去嗰個地方咧就閂晒店，咁我而家咧去第二個嘅古早店咧就可以買啲古早嘅糕點先。好，一齊嚟。ขนมไข่หมดแล้วหรอครับหมดแล้วค่ะอ๋อแล้วปกติต้องมาช่วงประมาณไหนที่ถ้าเป็นเอแคร์ก็จะเสร็จประมาณ8 โมง8 โมงเช้าค่ะขนมก็จะทยอยออกช่วง好，等我買佢呢個嘅 cake carrot cake 先，因為咧。啱啱姐姐都話佢依間店咧，其實都受 local 歡迎嘅，所以咧每次咧啲泰國人咧翻工之前咧都過嚟買麵包啦。大家睇到 carrot cake 都幾有份量㗎，12銖一個咁樣樣。佢咧唔會太甜，同埋咧佢唔會一咬可能即散啊，或者太過黏咁樣咯。佢嗰個嘅 texture 咧係啱啱好嘅，都幾 balance 下咯。好有新鮮製造嗰種感覺，佢擺幾多蘿蔔喺邊喎？12銖我覺得 OK 嘅，即係合理嘅價錢。ร้านเปิดมากี่ปีแล้วครับ56 ปีโอ้นานมากเก่งมาก阿媽。泰國嘅雨季係唔簡單嘅。頭先我哋食完個蘿蔔糕之後咧，唔係蘿蔔蛋糕之後咧，就落傾盆大雨。好彩咧，下一站咧就係嚟到呢一個嘅 Bonchi 嘅咖啡啦。咁咧我見到佢外邊好靚仔，所以頭先咧我就記住我要翻嚟呢度飲杯咖啡嘅。啱啱好落雨嘅時候咧，就傾盆大雨，行咗一陣，食咗啲魚咁樣，濕咗少少，但係 OK 嘅，都值得嚟呢間，好靚仔。入到呢個環境係完全令我可以喺出邊嘅暴雨中得到休息嘅，好 chill 嘅呢度。成個嘅 interior 咧係好有少少歐式嘅，即係歐陸式嘅風格嘅。如果大家中意呢種風格，都可以即係過嚟試下咁樣樣。佢仲有2樓嘅，一齊上2樓睇下先。佢
佢暗得嚟又唔會好暗，因為有啲射燈，呢度有啲射燈咁樣唔會太過暗。OK 喎，係啲凳就嫌佢冇 iPad 啫，咁如果有就幾舒服嘅覺得。不過呢個位都 OK。淋完雨啦，我就聽啲長輩講淋完雨咧，通常要飲翻啲熱飲先唔會咁容易傷風感冒嘅。我揸咗杯熱嘅 Americano， 好香喎。同埋一個 cheesecake， 呢個 cheesecake 佢話佢哋其中一個 signature 嚟，試下先。好味嘅，但係咧我以為佢咧上面嗰層咧佢話會有 burn 㗎嘛，但係佢又冇 burn 到好似。但係都 OK 嘅，好味嘅。咁配埋話Americano係幾襯，同埋佢杯咧見到好搞笑，好得意。同佢上層咧嗰個 emoji 一樣，有個笑面 emoji。今日同大家喺呢個嘅曼谷嘅雨季行咗呢個十行葵呢個 area 啦，咁去咗一間即係一間餐廳啦，喺 Elizabeth Hotel 裏邊啦，大家可以試下嘅，真係我覺得都幾喜出望外嘅。去個 Ratna，跟住就行咗一個 community compound 啦，但係就咁啱今日星期日冇開到啦。咁同埋呢間 cafe 咧，我想講係都可以坐成個下晝嘅，因為佢係好舒服啦，冷氣好夠啦，空間又好大啦，樓底亦都好高啦。咁同埋有啲咖啡咧都係幾好飲嘅，我覺得係啦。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咧都去過頭先去過地方咧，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欄話俾我聽㗎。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撳 subscribe 啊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啊，拜拜。